難得一個人放下假，享受下新鮮空氣先。可唔可以熄細少少嘅音樂？唔該。開咗車㗎啦。開車去邊啊？你邊位啊？中環。中環個 app 冇寫㗎。我唔係 Uber 嚟喎。你唔係 Uber？小姐你冇嘢啊嘛？你做乜會亂撞上人哋架車度啊？你冇識車啊嘛？有識車咯。識車牌㗎，姐你望下先啦。唔鎖門就唔好派街啦。唉，自己一個喺架車度，點解會要鎖門啊？快跑！黐線㗎！我哋最大聲添啊！搵唔返佢出嚟添，佢喺邊啊？我去投訴佢，搵唔返佢出嚟啊！